大家好，今日我哋好開心請到星火嘅好朋友 Camille 咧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嘅。Camille 歡迎你啊！你好，馬牧師，你好。你可唔可以講下咧？你係幾時拍星火嘅？我記得係06年6月3號嘅第65集《縱遇暴風時》。當其時收留咗一個女仔喺我屋企住啦，即係我冇諗到佢係一個騙子。發生咗事之後，我成個人係崩潰。但係你能夠拍得星火，即係話你都經歷到嗰個嘅解決啦。感恩啊，因為當其時有屋企人嘅支持，特別係我家姐同姐夫，好多嘅弟兄姊妹咧，好鼓勵我。佢哋嗰種愛咧，由心深處去關心我。咁我覺得真係神係好愛我，而唔係我當初自己諗點解神你會離棄我，其實係自己離開咗神咯。拍完咗《星火飛騰》之後咧，你覺得你嘅生命啊各方面有啲乜嘢嘅迴響？星火飛騰啦，同我拍呢一集啦，咁令到我再一次去檢視我嘅生命。如果當我哋去依靠神嘅時候咧，每一個患難裏面都係一個祝福，好想將呢一份愛可以分享到俾其他人。學完剪頭髮之後咧，透過一啲嘅義工團體啦，去幫助一啲嘅老人家啦，幫個公公婆婆啊，去同埋幫一啲基層人士去剪頭髮。牧師嘅一次嘅呼籲啦，就話我哋教會咧將會有一個喺內地嘅探訪，我就第一個舉手做一啲探訪，特別係啲小朋友俾人遺棄咗嘅老人家，等佢哋都可以喺過時過節嘅時候都可以一樣好開心。你用咗你生意裏面、工作裏面最黃金嘅時間，禮拜六、禮拜日就去服侍神，你嘅生意有冇影響啊？都係一個月去一次啫，咁我覺得只要安排得好，唔會影響咯。甚至乎我去完之後，可能我會同我客人去分享原來你有咁大嘅經歷啊。Camille 你喺國內服侍咗12年，有冇一啲好特別嘅經歷啊？有一位嘅婦女啦，帶咗一個男士，即係呢個男士咧，佢係耷低頭，完全係唔想望我嘅。咁我就分享我嘅經歷啦，同埋點解我會嚟到呢度國內，同佢都建立咗差唔多有1年嘅關係啦。咁大家都開始信任啦。原來咧佢係患上咗呢個叫尿毒症，佢知道自己嘅時間亦都冇多，留低係3個仔女。所以我喺呢段時間咧，我都鼓勵佢決志信主。佢已經好攰啦，家人亦都叫咗當地嘅牧師，咁一齊喺佢床前啦，同佢傾偈。跟住佢係帶住微笑咁樣離開，佢係帶住一份平安，同埋佢唔再擔心，因為佢知道嗰3個細路仔係仲有更加多嘅人去愛錫佢哋。所以我聽到嘅時候，我覺得好感恩咯。即係原來喺我自己曾經經歷過嘅嘢，我覺得可能係一種患難，但係原來喺別人裏面係成為咗一種祝福。Camille 聽到你嘅分享好鼓勵。不如我哋咧再一次重溫一下你以前嘅故事，讓大家了解今日嘅 Camille 同埋昔日嘅 Camille 係點，好嗎？我哋一齊睇下。好啊。我問神好多問題，究竟神你去咗邊咯？究竟神你知唔知你個女而家係咁苦，家人啊朋友全部都離我而去，我覺得係我人生跌到最谷底嘅時間。曾經 Camille 都以為會同丈夫廝守一生，由喺教會認識到拍拖，由結婚到2個孩子嘅出世，可惜最終竟然要離婚收場。12年裏面，我都係覺得我同我先生係好好嘅感情。縱使我點樣去接受佢有外遇，但係我都係保唔到呢段婚姻咯。好辛苦，好驚自己去面對寂寞嘅。所以往往都好多時候會用工作去麻醉自己咯。一早起身我就返工，係不停係揾嘢寫揾嘢做。咁有陣時係去到真係12點幾1點，我先至會返屋企。因為我真係好怕一返到屋企咧，一開個房門，一面對嗰間房係好空虛嘅時候，我覺得好難過。真係好唔習慣一個人去生活，仲要帶住2個細路仔。因為我都應承過佢哋，就算爹哋媽咪分開咗都好，佢哋仍然同以前係冇分別嘅。咁我記得有一次房門反鎖咗，開頭就諗住唔使咁擔心嘅，都係傍晚6點幾啫。咁我諗開多個零鐘應該開到啦。咁但係點開都真係開唔到，開到咧我哋2個手指咧都損晒，我就好彷徨。如果爹哋喺度就好啦，即係就唔會咁樣啦。咁但係我當其時我唔敢俾我仔仔知道。我咁諗咯，咁我冇辦法，我唯有打電話俾我姐夫。其實嗰陣時已經係夜晚1點幾。佢係好努力，希望可以能夠即係好似無堅扶植咁樣。我心裏邊好酸啊！
咁但係當一撞開嘅時候咧，我就睇到佢嗰個喜悅啊！我開心到我就攬住我姐夫，我話唔該你。但係嗰刻我就覺得我好無助咯。原來有啲嘢我係代替唔到爹哋嘅地位。喺經濟上 ，Camille 亦都獨力難支。雖然擁有一手建立嘅美容院，但係連番挫折令佢要承擔起單親家庭，實在並唔容易。同前夫之前留低落嚟有好多嘅債項啦，好多嘅卡數啦。咁其實喺呢方面，我自己都嘗試去努力去還，好似還極都還唔完咁樣。我嘅精神真係面臨崩潰咯。我由細到大都係已經係信主嘅啦，我都會問神點解會俾呢啲經歷俾我咯。心裏面有好多矛盾，好多掙扎，所以喺呢段時間咧，我都冇再返教會。咁甚至乎我好少去睇聖經啦。喺2003年嘅年中啦，成個香港都受到沙士嘅疫症影響，咁即係我諗我都唔例外咯。所以個生意咧係癱瘓，完全係冇生意冇收入。咁其實喺呢段時間咧，真係好難捱咯。好慶幸我有好好嘅職員，佢哋都願意係冇薪金嘅留低咯。即係同佢相處，慢慢建立咗個感情。能力範圍做到嘅，我都會願意去做。我要獨立去支撐單親家庭嘅生活啦。就算有幾多嘅難關，我都要咬實牙根要捱咯。因為我唔可以冇咗呢盤生意。生意終於漸入佳境，不過 Camille 喺毫無戒心之下，收留咗一個無家可歸嘅少女，生活從此出現翻天覆地嘅改變。我哋一家人咧對佢就好似家人一樣嘅。咁我哋無論食飯啊或者去街，我哋都會一齊嘅。咁佢甚至乎佢覺得我比佢嘅親生媽媽還要好。佢話希望咧認我做契媽。喺家務上面有好多好瑣碎嘅嘢啦。咁喺公司上面嘅管理上面都有好多其實一啲嘅瑣碎嘅事情，佢都話即係可以好主動嘅協助我啊，幫我手啊咁。咁我覺得啊好啊，多個人幫我。咁所以其實我都將好多嘅我自己好私人嘅嘢，我都會交俾佢嘅。佢有一種嘅能力嘅，即係佢自己講，佢能夠同啲神靈咧溝通嘅。我有啲嘢我決定唔到咧，我都會問佢，然後佢幫我去問菩薩。咁有陣時咧，佢又會叫我整一啲嘅符啦，擺喺銀包啦，咁可以驅邪啊、治鬼啊咁。我同佢一齊同埋一間房瞓覺嘅時候，佢突然間會喝我起身，唔係佢把聲，係一把男人聲喎，就話佢係判官，跟住亦都講晒我爸爸嘅嘢出嚟啊！但我爸爸已經過咗身嘅啦，咁我對佢嘅信任就越嚟越大啦。咁所以咧，慢慢我就係變咗好似咧，成間屋咧就滿天神佛啦。我直情係沉迷咗去信呢一樣嘢。Camille 唔單止偏離自己既有嘅信仰，而且對少女亦言聽計從，對身邊好友嘅提醒反而置諸不理。好多時候咧，佢都會話我啲朋友嘅背後又有靈界嘅出現啊！佢可以幫佢啊，甚至乎咧可能成家都有問題，可能會跳樓死啊！咁所以我就不停咁打電話去勸佢，我話你俾我契女幫啦，你俾佢幫啦。我朋友就覺得好荒謬咯，係話 Camille 係話如果你係我朋友，我求你唔好再幫我啦。我就好傻，我拎起咗一把修甲嘅鉸剪。去戒手，喺不停咁戒，喺度喊得好犀利。其實呢個係我一個好好嘅朋友，呢個朋友就以後都冇再同我聯絡咯。心靈完全被蒙蔽 ，Camille 喺不知不覺間，更加被少女騙去大量金錢。幸好種種蛛絲馬跡，終於暴露騙徒本來嘅面目。有一次咧，我同佢去緊街，咁突然間咧行過一間銀行門口咧，咁有一把聲音咧同我講。呢啲你快啲入錢俾肥妹啦！我突然間發覺，點解有把細路仔聲嘅咧？周邊又冇人，咁於是乎咧，我又好迷糊咁咧，又撳咗錢入咗佢戶口啦。甚至乎或者會攞我公司一啲嘅現金咧，我都唔知道嘅。佢自己開錢箱，會叫我去銀行攞錢。起初咧就可能一個禮拜一次嘅，後來咧係可能一兩日咧就叫我去攞。我就忍唔住啦，真係，我就同阿 Camille 講，我話你知唔知啊？跟住佢就我真係唔知啊。有一日咧，我好愕然啊！
發覺咧佢嘅身份證咧同佢話俾我聽，佢平時嗰個姓咧係完全唔一樣嘅。咁我突然間我就好驚啦，點解呢半年裡面我同一個用咗假身份嘅人同我相處咗半年我都唔知？咁而再加上見到佢係真係抄我公司嗰個錢箱，仲鬧我話我誤會咗佢，咁佢就發咗脾氣走。騙徒一走了之，Camille 卻要獨自面對美容院欠租10個月嘅殘局，財務再度陷入困境，佢唯有向家姐求助。我家姐要我放棄我舊公司個名，但我話冇可能咯。我話乜嘢都可以唔要，但係我呢個公司名咧跟咗我差唔多有15年嘅時間，我唔可係我一生嘅心血嚟嘅，即係我覺得我唔可以唔要咯。去佢嗰個鋪頭度咧，見到佢擺咗好多嗰啲風水嘅，即係啲珠啊喺度轉啊，我覺得佢已經唔係我以前認識嗰個基督徒嘅妹妹咯。我話我哋不如喺電話度一齊祈禱。我唔想，我講唔出啊！你唔好逼我啦。夜晚我就去問神，我同神講：神啊，點解我要去到呢個地步？你究竟去咗邊咯？我嘅路點解要咁難行？點解我要面對咁多嘢？其實不知不覺間我就瞓咗覺。第二日我8點鐘我就起咗身，第一件事咧我就係想揾聖經，咁就喺個箱裡面咧空晒塵嘅，就打開個箱之後咧就揾到我好耐冇睇嘅聖經。咁一揭咧就我記得係揭咗去民數記33篇，原來裡面係講緊係摩西點去帶領以色列嘅人經過紅海就去到迦南美地。我就睇到神原來俾我一個新嘅啟示。點解你唔叫你間鋪頭叫迦南美地？呢個係一個最美嘅地方，係一個最好嘅地方。最令我感動嘅一係就係原來摩西帶領呢一班以色列民，其實去迦南美地咧，只係需要40日嘅時間。但係佢兜兜轉轉，用佢哋自己嘅意思，唔跟住一路唔跟神嘅意思去行，係行咗40年，淨係同我而家嘅生活係一樣咯。我真係兜轉差唔多40年嘅時間，我先係揾翻神。以往人講嘅説話，我好想睇到佢咁樣回轉，做咗好多年做唔到，但神一介入，可以喺一分鐘裏邊，佢可以就開咗佢嘅心眼。重拾久違嘅信仰 ，Camille 同過往追尋嘅靈異力量劃清界線，更將美容院完全嘅改頭換面。喺我屋企裏面嗰啲符啊、珠啊，或者係一啲嘅一啲符咒嗰啲嘢，我全部都拎走晒，我就唔需要呢啲嘢祝福我咯。咁而喺我公司裏面咧，之前有一啲招財貓啊，或者富貴竹啊，即係其實呢啲都係旺風水嘢，我都全部拎走晒。相反，我而家喺我新嘅公司裏面擺放咗好多嘅聖詩啦，同埋一啲嘅基督教嘅報章啊、雜誌啊咁樣。比起以前係舒服咗好多，有啲客都覺得，咦，好似唔同咗，好似返到自己屋企咁咯。因為我記得我之前咧，我係將我自己個好大我自己個樣擺咗喺鋪頭，做咗一個好似生招牌咁。咁另外就係用我自己嘅英文名係做我公司嘅名。原來我係唔能夠將我自己係擺低，但係呢一剎那，我覺得我自己真係算得乜嘢？唯有神可以俾我高舉咯。呢個地方咧，其實再唔係我嘅地方，我覺得係俾神用嘅地方咯。希望呢個地方能夠係除咗係做生意之外，係能夠祝福更加多嘅人。Camille 嘅生命重回正軌，不過失蹤一段日子嘅騙徒突然再次喺美容院出現。當佢上嚟嘅時候咧，佢嘅眼神咧好似好詭秘咁，唔敢直視我嘅。咁我覺得佢身上面咧係有邪靈嘅附身，我就諗起我家姐一句説話：我奉耶穌基督名，我趕佢走咯。佢聽到我咁講嘅時候咧，佢好驚咯，亦都從來未見過我咁堅定。咁我就睇到佢嘅眼神咧係好迴避我，好唔敢直視我嘅。咁跟住佢就冇入到嚟我公司嗰度啦。我家姐啦同埋姐夫咧就帶我返佢嗰間教會啦，喺裏面唔係好認識裏面嘅弟兄姊妹。咁但係佢哋咧喺金錢上邊啦，佢哋完全係冇問我嘅原因，但係佢哋喺裏面嘅支持我，佢哋對我好似一家人咁咯，好主動嘅關心我。佢哋係為我不停嘅禱告，因為知道我做單親媽咪都係唔容易。呢段日子裏面咧，一個團契嘅生活咧，令我再一次企翻起身，再一次翻神嘅家裏面咯。真係將生活嘅裏面嘅大小事務，我哋都會交俾上帝，我哋唔會再去煩惱咯。
而家睇聖經咧，就淨係一種樂趣咯，係我生命同埋生活嘅一部分咯。咁我覺得我而家同神係分唔開嘅。正當 Camille 以為一切苦盡甘來，生命卻再起波瀾，醫生突然發現佢有患上子宮頸癌嘅跡象。當其時我係好愕然啦，我嘅苦難好似未停過。我諗翻起我對仔啦，我真係放唔得低咯。但係神有聲音去安慰我，其實第日我哋都會係一樣係再相遇嘅，因為我哋有一個信仰，我哋有一個信心，就係我哋有永生。我再唔擔心乜嘢咯，就決定我都係要翻去同我對小朋友講。三個就揾張凳仔坐低，我哋三個一齊祈禱。我大仔就第一個開聲，求神去保守媽咪嘅身體健康。咁我當其時聽到我真係好感動。原來我大仔係可以同我分擔我嘅一切。我患病咗係4個月嘅時間啦，我再去睇第3次嘅報告，醫生就話俾我聽，佢話喺你嘅報告裏面完全揾唔到癌細胞嘅跡象，個化驗結果係唔同咗。咁連醫生都解釋唔到嘅咧，我唯有只可以用一樣嘢解釋，就係神真係神嘅奇妙嘅作為喺我身上再一次嘅顯現咯。喺呢件事裏面咧，我更加去捉緊咗上帝。同孩子走過一段充滿眼淚嘅日子，Camille真心以笑臉面對明天，因為喺種種經歷中，佢終於明白信仰嘅真諦。以前我嘅信仰咧，我都係有信仰，但係咧我個信仰我係信有神嘅存在，但係我冇將神係介入我生命或者介入我生活裏面。我睇到佢流露一份咧係好實在嘅信心，雖然仍然係面對緊一啲唔容易過嘅日子，但係我覺得佢心裏邊有種力量咯。佢話笑於暴風，而家係神原來熬練人咧就係咁樣，咁讓佢咧真係能夠成為精金。喺每一次當佢面對嗰個困難嘅時候，佢都捉緊神嘅話，佢唔係再依靠人，佢係真係自己親自嘅緊握喺神嘅裏邊。我諗唔係去面對生死嘅時候咧，我真係唔知呢個信仰對我幫助有幾大。神係真係喺我生活裏面係好實在嘅，係同我一齊嘅生活咯，係陪我面對每一刻嘅生活咯。雖然我係一個單親媽咪，或者我要面對生活上面好大嘅壓力，但我覺得都唔重要咯，因為我諗最重要就係心裏面，我同我小朋友一齊生活嘅時候咧，係有一份嘅平安同埋喜樂。睇完今集星火重燃，有冇為你帶嚟鼓勵同埋啟發呢？聖經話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耶穌好愛今集嘅主角，願意同佢同行。同樣今日耶穌都好愛你，好想參與你嘅人生，俾你走上一條精彩又豐盛嘅恩典之路。而家請你跟我同耶穌傾幾句。親愛主耶穌，我承認我嘅人生好多波折，好多困難，我覺得好唔開心，我幫唔到自己。我相信唯有你最愛我，最能夠幫助我。我願意打開心門，邀請耶穌進入我心裏面，做我嘅救主。求你帶領我走上一條光明嘅路，將盼望賜俾我。多謝你愛我，主耶穌。讓星火長燃，讓生命改變。多謝你一直欣賞同埋支持星火飛騰，我哋會繼續努力拍攝更多感動人心嘅勵志故事，無時無刻撐住你。歡迎你立即打嚟 CBN 關懷熱線，號碼係31883803，亦都可以透過以下嘅方法同我哋聯絡㗎。如果你願意與 CBN 同行，請你參加 CBN 拍住撐計劃，用金錢撐住 CBN， 同我哋齊齊發掘最地道、最感動嘅生命故事，實行一人一故事，拍住撐香港。CBN 一定會繼續努力，拍更多既精彩又激勵嘅生命故事。請你立即追蹤星火飛騰嘅 Facebook 同 CBN HK 嘅 YouTube 頻道，呢兩個地方都係我哋最新發佈嘅主要平台，包括每2星期一集嘅星火飛騰、星火重燃，同每星期一段嘅星火3分鐘。請你多 like 多 share， 同 CBN 拍住撐，祝福更多人。
看啊，神是我的拯救，我要倚靠他，並不懼怕。神同在。